發現咧，我哋都市人咧，可能亦都會好驚呢個寧靜。即係當然啦，我哋去森林啊，或者我哋去forest bath 啊，即係森林浴啊，或者我特別入內觀啊，去靜啊，靜10日啊，呢啲係我哋特別地安排一個 trip 俾自己，就係翻去好靜嘅10日咁樣啦。咁我哋自己都去內觀啦，嗰樣嘢係靜到一個點係好享受。但係當我哋出翻嚟市區啊，出翻嚟日常生活嘅時候咧，喺日常生活嘅靜咧，有時係會嚇親自己，或者一餐飯大家去到個 dead air 嘅位，唔知講咩好啊，跟住就有人硬係會出嚟講啲嘢，去娛樂大眾咁樣。咁係咪喺日常生活中嗰個靜係好難嘅？對好多人嚟講。你問你自己就知啦，唔係你問我就話唔係咯，其實係咪啊？我覺得你話去森林啊，即係我成日自己去露營噶嘛，係啊，跟住去內觀，我覺得最嘈都係嗰個時候，因為已經冇再我個注意力可以去推落，都係你嘈親我啦，你又要講嘢，咁剩翻我嘛，咁入邊啲聲音咧就好似開晒最高咁樣樣，不斷喺度好吵耳咁樣樣，咁嗰個靜咧，我出邊嗰種可以話叫我啲細路靜啲啦，我而家係做緊嘢。咁佢就可以收晒，但我裏邊嗰個咧，你靜啲啦！我而家想去安靜下咧，佢係唔停嘅，其實係。咁點樣可以將佢教？即係首先聽到原來嗰個聲音係自己，佢點樣嚟？然後你又點樣去同佢相處？去回到嗰個靜咧，我覺得先至難。即係對比起係咪出邊，我係想啱啱係唔係外在嘅噪音啊？係啊，事實上係當你靜落嚟、安靜落嚟內觀嘅時候，會發現內在嘅噪音先至係 non-stop 咁樣喺入面。同時咧，個好消息就係咧，其實都唔重要。因為內在嘅聲音係一定會發生，同埋嗰個係我哋嘅習性，我哋係控制唔到嘅。咁所以我哋能夠做啲乜咧？就係去觀察佢，容許佢會來回去咧。佢都係個 background 嚟啫嘛，佢都係個夢嘅一部分嚟啫。即係嗰個噪音都係夢嘅一部分。white noise 咁樣樣，白色噪音啊。我哋唔需要，因為我哋嗰啲噪音通常係咩啊？嗰個人又咁對我啊！我咁樣做應唔應該？嗰個人係唔中意我咧。我哋係好多呢啲批判嘅聲音，好多即係呢個世界對於世界嘅想法嘅聲音啦。咁而我哋而家都睇到，咦，其實呢個係夢嘅世界，我哋唔需要全部嘢都唔需要執着對於呢啲想法，所以甚至連想法都係冇問題嘅。我哋其實甚至唔需要嘗試去停我哋嘅想法，觀佢淨係都唔使，唔係我知個 process 係觀佢，係啊，最終都唔使觀。Okay. 最終個觀者邊個觀咧？誰去觀咧？我哋要揾出我哋係誰啊？我們是誰啊？係最終呢個就係我有之前想講嘅，就係嗰個觀者同埋觀嘅過程當中，就變成好似會分成有個觀者，一個 observer，同埋 the one being observed 咁樣。咁我自己嗰個感覺咧，就係我會而家比較清晰分到呢兩者嘅，成日都會將自己嗰個我唔知嗰樣叫意識嘅咩啦，個注意力啦，簡單嚟講，退到去一個點，喺一個觀察者嘅角度，咁你又睇到。然後睇到自己諗緊呢樣嘢，跟住睇到自己批判緊自己又諗呢樣嘢。第一支箭同第二支箭，第一支箭就諗嘅嘢，第二支箭就係批判自己諗嘅。係啦，跟住但係都係後面有個觀察者去睇到自己攞啲箭喺度互對，其實都係我自己坐喺度發生好多事情，其實係。咁我會覺得呢個係我常常進入嘅一個狀態啦，我會形容都好似係一個收集嘅方式。咁但係去到一個點啊，突然之間喺度諗啦，咦？咁我又會唔會好似有少少離開或者逃離嗰個感覺？其實係就係因為我連睇戲都係咁樣。我咧自己喺屋企啦，即係大家都喜歡個煲劇啦。咁我最中意就係攞個 laptop 出嚟對住。咁 laptop 咧佢會反射，咁我就見到自己個頭就喺個 screen 度有一個鏡頭，就係有套劇喺播緊，然後亦都自己見到個頭就同時喺個鏡頭出現，咁所以我係好覺察有個 Angie 喺度睇緊劇嘅，其實係，咁我咧就成日都會用觀察者去睇自己，觀察自己喺度睇劇咁樣，跟住就首先個感覺就係好似又唔會好投入到個故事，咁但係我就乜嘢走去睇劇啦，其實，咁我有個問題就係咁樣。係點樣一回事？咁我有冇係
唔願意去投入，定我應該要忘記先？我即係因為我已經成個人動咗喺度啦，肉身喺度啊，人生難得咁樣樣，咁係咪應該要忘記呢個進入個故事去感受？定係我而家咁樣其實都 OK 啊，咁咪繼續落去睇下點咁樣樣。你而家咁樣 OK 就而家係點樣啦？你意思？而家咪就係繼續喺觀察，大部分時間觀察者個位置咯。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process 嚟，即係一個過程嚟嘅。咁作為一個觀察者去觀察，個觀察者係最後嘅幻想。咁最終當然連觀察者都唔存在。就係一切就係咁樣發生。一切咩意思啊？我哋唔係喺呢度，但係我哋錯誤地以為我哋喺呢度。個問題我哋喺呢度，所以喺觀察者望住嗰度係咪？都唔係 connect 嗰度 ，everywhere， 包括個觀察者同埋被觀察嗰個 exactly， 全部都係一咁樣係咪？全部都係一，但係連全部都係一，都係最後嘅幻想。好辛苦，燒腦啊！燒腦嘅感覺，打水先。咁嗰個係咪冇分別啊？就係冇嗰個分別心，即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最終去翻嗰個冇分別心，我同你係一體嗰樣嘢。係啊，我同你一體啊，同乜點解我會講到啱啱嗰個連最後即係最後嘅幻想嗰樣嘢就係調翻轉，因為其實今日同我傾偈嗰個係你兩個，可能我同其他人係唔會咁講，我都話我同每一個人講嘅方式係唔一樣。咁同時因為你哋兩個都已經有一定時間同埋程度嘅收集，所以我知道你哋會聽得明，同埋你哋係要聽呢啲嘢，所以我先至會用呢個方式去説話。如果有一個完全冇學過嘅人，係我絕對不會咁樣講，亦都佢係唔會聽得明，我亦都唔會咁樣講。同時，我而家呢刻坐喺度就係要打破喺呢度我哋最後嘅幻想啊嘛。我哋如果當我哋仲認為有嘢係一體嘅話，其實呢個都係二元嘅想法嚟嘅，因為當只有呢度，點可能分開零同一或者二？點會有呢啲概念咧？邊個去同邊個一體咧？邊一樣嘢去同邊樣嘢合一咧？有兩樣嘢先可以合一噶嘛？唔係嘅，但係有階段性，我覺得。咁我而家喺呢個階段都係有階段性啊。然後我哋就去講頭先 Anissa 嗰個一體，因為冇分別心就係你同我一體，跟住先再去頭先你想打破我，而家未俾你打破，未爆嗰個位就係最終連一嗰個都係個幻想。係咁，如果我係而家就係觀察者嗰度，咁我下一步應該點咧？繼續留喺嗰度先，再睇下佢點咁樣。繼續留喺嗰度，同時佢會慢慢消融。好開心，冇即係咁冇嘢需要改變，其實我繼續咁樣。同時咧，如果你咁講，我又要咁樣，冇啦，你幫我休息下，好舒服嘅而家呢個位。其實你講到係真係可以㗎，可以俾你休息。我成日覺得你 ask and you shall receive。係 OK。冇問題嘅，即係你想休息冇問題。同時我知道你內心唔係想休息咯。有個渴望喺裏面，一路都喺度 bubble 啊。OK。即係我感受到你哋嘅內心，你係好想揾到嗰個終極嘅真相。所以調翻轉你個頭腦可能話，唉，真係好攰，我想休息下。係嘅，我哋每個人都曾經有呢個階段。譬如我都話我自己曾經有個 prayer， 有個祈禱就係我即係 whatever it takes， 我都要覺醒。即係無論如何我都要覺醒啦。哇！然後 vroom 一聲，生命好多嘢發生，好多嘅地獄令我要經歷啦。咁我覺得即係而家正可能你啱啱講話，你頭腦上唔想呢啲嘢發生，同時你內心係有個渴望嗰樣嘢係喺度嘅。所以亦都要打破你最後嗰個你話你因為啱啱我講到就係嗰樣嘢會慢慢消融嘅啦。好好啊。然後我想講就係連呢個期待咧，都係一個幻想嚟嘅，頓悟啊嘛，唔一定頓悟嘅，hea 出現咗。係啊，我睇到係任何嘅期待有唔同嘅發生，期待覺醒之後有一啲嘢會發生，期待覺醒之後會有一個新嘅 identity、新嘅身份，期待覺醒之後會有特別啲，成為一個特別嘅人。咁呢啲全部都係幻想嚟嘅。其實最終就係，即係我想摸住隻台，就係咁啊，就係呢度啊，你就係呢度啊，冇其他嘢。